嗯，搞掂。喂，你成日都叫我記啊，究竟係啲咩嚟嘅啫？阿媽叫我記嘅，我點知咁多啫？哦，成日都係我做嘢啊，整啖先。咦呀，唔好啦，當街當巷咁鬼多人啊！喂，你應承咗嫁我，錫下㗎。喂，哇，咩事啊？走啊！快啲啊！快走！快啲走！做咩散未婚夫啊？佢係你未婚夫，咁我係你邊個啊？老公咯。啱啊！開車。佢已經俾美國海關暗中調查緊。如果我唔殺佢，到時可能你同我都唔得掂嘅。你係咪唔捨得佢啊？嗱，話你聽下，今朝嘅課題咧就係孔夫子係我哋中國最出名嘅咩家？停一日得唔得啊？梗係唔得啦！呢個腦唔日日用啊，好似變豬腦㗎咋？快啲講咩家？儒家咯，唔係啊，思想家，唔係，唔會考古學家係嘛？梗唔係啦！咁冇理由運動家啫。你唔去死咗佢？你做咩要學人咬文嚼字咁拗教先得㗎？係人都知道孔夫子係中國最出名嘅老人家啦。啊？咩啊？咁都得啊？得唔得？冇得就得啦。喂，羅漢國，今晚唔使煮我飯，點解啫？家人有約。考乜嘢啊？喂，韓哥啊，一陣 Mary 啊、Susie、Lucy 打電話嚟咧，話我一早出咗街。哦，得啦，話你出咗街啊？哎唔好啦，索性話俾佢知我同 Ada 出咗食飯，等佢死咗條心。哦，哇，犀利啊！作大，作大啫咩啊？喂，阿麗啊，老地方見，先到先等嘅喎。係咯，拜拜。一個二嗰度扮嘢。係啊。喂，哦，阿常啊，不過唔好打電話俾我啊，好掛住我？唔係啊嘛，你琴日啱啱先結婚啫喎，都係我好啲。咁啊，真係多謝晒你啦。點啊？即刻想見我？好啊，好啊。喺邊咧？九龍塘喎。好啊，我即刻嚟啊。咪先，錫啖。好啊，錫咪錫咯。你班友仔淨係識玩我，你估你哋好巴閉啊？嗱，聽日我哋大家嚟到玩，有冇女仔聽日就知啦。我而家係真係約咗阿常，睇下點啊？我就揾我嘅 Ada， 我去約我嘅家人。我咧就出去等我家人約我。我會溝翻個家人。望咩八婆行啦！死臭飛啊！臭飛我都想啊，飛都唔飛你啦！死啦你！
點啊，靚女，溝唔溝你先？哼，呢個世界好自由嘅，咁即係點啫？睇下點溝法啦。disco 啊，老土，唔啱卡拉 OK 啊？你 O 唔 OK 先？你 OK 我 OK 咯。梅艷芳啦，慾望野獸雞，咁葉倩文啦，抄嚟抄去，憶蓮啦，灰色。大前年啊，仲灰色，咁唔啱彩色啊？你冇話得聲，咁你等陣下。吔招啦你！企度！哇！你而家做咩啊？我唔記得一手啫嘛，咁啊反面，你好巴閉。我冇反面喎，我唔上面啫喎，咁都唔得啊？差人拉啊？好，你好嘢。嗱，調翻轉頭啊，我問你答啊。好啊，周旋，我哋競猜金曲啫喎，你估而家考古咩？周旋你都唔識啊？白光，你都唔啱聽嘅。咁又唔啱聽。葛蘭，叉燒包，啱啦啱啦，叉燒包啊，叉燒包都唔啱 key。喂，又做咩啊，八婆？啲細路女啊，又點識啊？周旋啫嘛，明月千里寄相思咯。喂呀，得啦得啦，唔該你過主啦。我話咗我唔會喐你嘅，大家都唔啱 key 嘅，你翻自己相思吧啦。你走唔走啊？你唔走，我自己換家伙。點解咁多人唔約，唯獨是約我先？我諗住你聽日放假得閒啊嘛。咁即係慈善為懷啦，驚我獨坐空房度日如年。其實我中意同你一齊，所以咪約你咯。所謂何事啊？冇乜所謂嘅，一齊游下水，燒下嘢食，傾下偈咁咯。如此而已啊！長夜漫漫都冇話促膝長談到明朝啩。咁你中意做乜咪做乜咯？誒，嗱，窮途必現真相大白，真係司馬昭之心，路人皆知。最弊有啲嘢你中意做，我未必中意做呢，咁點啊？到時咪照你意思做咯。嗰度荒山野嶺，呼救無門，你哋5個大男人，我區區一個弱質女子，到我話事咩？佢哋個個都帶女朋友去㗎。哎呀，咁仲牙煙，到時人人係咁啤啤如是，我如何出污泥而不染啊？哦，咁又冇話一定要有樣學樣嘅。哎呀，近朱者赤步，吟聲浪語，四面楚歌，你可以自持咩？你放心啦，我絕對唔會乘機搏懵嘅。你可以啫，我又唔想到時拗碎銀啊！咁你咪唔好拗咯。哦，想我同流合污咯噃？誒，唔係，你同流唔好合污，得唔得？吓，咁何必咧？唉，咁你究竟想點啊？我冇乜想點啊，一路都係你想啫嘛。我淨係想約你聽日同我啲 friend 一齊去大嶼山度假，你只要講應承或者唔應承，點啊？去亦難，不去亦難，真係千頭萬緒令我眉頭皺啊！算啦，當我冇約過你，你考慮都唔使啦。幾多錢啊？買呢本書做咩啊？書中自有顏如玉，我帶本書去好過約人去，起碼本書唔識囉嗦啊！我中意睇嗰陣咧就掀開佢，唔中意睇嗰陣咧就冚埋佢。但係呢本書唔係睇，係聽噶。吓？呢本係學日文嘅卡式帶。呵，咁我慳翻啦，我去街市買條菜帶去。拜拜。慢啲啦，唔該。好啊。多謝小姐，唔該。西門慶，上個身。西門慶，上個身。潘金蓮，上佢身。潘金蓮，上佢身。潘金蓮，上佢身。憲哥，我哋行咯。吓？
我叫蓮妹。飲杯咖啡好咯喎。你話點咪點咯。唔好俾我俊俏嘅面孔迷到你，更加唔好因為我嘅甜言蜜語令你陶醉。外表只不過係鏡花水月，內在嘅涵養只係值得傾慕。你有幾多啊？你講涵養啊？嗯。我讀徐志摩嘅作品。咩嚟㗎？詩啦。千祈唔好背啊！我仲特別為你作一首詩添。Uncle 啊！仲記得我哋以前一齊去撐船嘛？係我阿姨帶埋我去啫嘛。個老人家而家點啊？嫁咗啦，生咗3個細路，多數喺屋企睇電視打麻雀。真係10年人事幾翻身。係20年啊！誒，不過有樣嘢而冇變到嘅，佢到而家都仲係細你5年。有啲歲月會催人老，有啲人會歲月停留不老。咁咪即係人老心不老咯？你講嘢係真係幽默嘅。唔係，係率直坦白啊！估唔到而家啲少女中意老土，好彩我係順應潮流啫。家陣古老當時興啊，嗬！或者有啲少女就中意啦，不過就唔係我啦。我哋聽日去郊外BBQ好唔好啊？我驚你熱氣啊 ，Uncle 心領啦。不如我約你同阿姨打麻雀啦，好嗎？阿妹，咁你肯出嚟同佢飲茶為咗咩啊？話俾阿姨知，佢今天無悔咯。唔知我邊個馬路咧？喂，先生，唔好意思，對唔住啊。先生，你盲噶？你真係聰明啊！好盲嘅，你睇下。喂，你盲嘅仲企喺度，翻埋嚟啦。哦，我平時咧唔係咁樣出街嘅，我有5個保鏢，10個工人陪住我出街嘅，我就唔中意啲咁嘅生活，所以我咪走咗出嚟咯。我本嚟有支盲公竹嘅，點知又撞到啲衰人，錢係俾佢哋搶晒，連支盲公竹都冇埋。你真係可憐啊！係。咁你啲屋企人咧？唉，都話唔好提我屋企人啦。我真係唔想俾人發覺我係李嘉誠個仔，話我係佢個仔。對唔住啊。咁你唔使講呢啲嘢嘅，俾我抱下你好嘛？我唔係好靚嘅咋，好普通嘅咋，我扶你過馬路啦。你唔好講埋呢啲嘢啦，俾我捉住你過馬路啊！我捉住你過馬路啊！你真係好人啊！我下個禮拜就做眼科手術啦，醫生話我有99%機會會好返。我希望我擘大眼第一個見到嘅就係你。我諗冇咁嘅可能啦，因為下個禮拜我就同我先生去第度。先生，乜你仲讀緊書㗎？我先生嘅意思咪即係我丈夫咯。可惜啊，你睇唔到，我先生就企喺你後邊咋。真係唔好意思啊，我隻眼盲嘅睇唔到啊，但我感覺到你先生佢好英俊，好靚仔，完全祝福你兩個。Sorry， 死啦，唔知有冇車添嘅。先生小心啊！你盲㗎？係啊，小姐，我盲嘅，所以正話掂到你嗰度，唔好意思。你冇事嘛？冇事，嗱，我盲嘅，你見到啦？小姐。好似邊個幫下你話，睇下靚唔靚咧？小姐可以嘛？死鹹濕佬，扮盲同你撞嘢，攞你銀翻嚟警戒你咋？係啊，你死八婆啊！盲嘅你個頭，有冇搞錯啊？追我啊！我追你老母啊！追！你條女咧？冇咯。你哋夠冇咯，咁使喺度扮嘢得噶？冇女咪冇女咯，使死啊！喂，姐夫上嚟快啲啦，等你啊！喂，哇！
家兩個炒又點啊？有冇搞錯啊？我累你？唔係你累我又點會炒啊？呢架車又炒咗，人又傷咗，賠翻2嚿水嚟啊！唔會打我金過你㗎。你唔係咁惡啊嘛，老友？邊叫同你老友啊？頂你個肺，你咁賠唔賠啊？講嘅道理好唔好啊？我你老母啊！你冇賠錢啊？賠唔賠啊？係啊！喂，唔勾俾你隻腳啦！喂，哇！你個死人又死人你搞咩啊你啊？你死咗啊你！蝦人打佢！走啊你！你仔啊！冇走啊！走啊！打死你啦！快啲走啊！以後唔好俾我見到你啊！咁樣叉，等打你翻嚟，兜底叉佢。冇事嘛，謝古才。冇事。你放心啊，大嶼山好多兄弟。唔使怕㗎，冇事人多，係人多。冇事啦，唔使驚啊！我中意呢頂啊，真靚啊！嗱，咦，幾襯你啊！喂，有料到啊！哇，入邊有幾個靚女，都似發達啦！等我入去溝，靠你個死人頭咩？照我原來嗰個計劃啦。嗱，而家我入去啊！你哋唔好拉住我，你哋唔好拉住我，冇啊！你哋唔好綁住我，你俾個死佢，你俾個死佢啦！喂，呢度做生意㗎，唔好喺度阻住晒啦！哎呀，老細啊，你咪亂講嘢啊！上上嚟咪人咁抵係啊！晨早流流大家利是咩？喂，老細啊，你唔好講晨早啦！哦，晨早又會刺激到佢嘅？晨早即係黎明，你一講黎明啊，嚟緊咧就會悲從中來㗎。你俾我死咗佢啦！唱歌歌嘅黎明。係啊，佢哋兩兄弟嚟㗎。嚟緊啊，你唔使死啦，有女仔想識你啊！邊個啊？你係黎明阿哥啊！哦，小姐，係咁嘅。如果當初唔係我喉嚨發炎，我同我細佬一齊參加歌唱比賽，咁今日就有黎緊冇黎明㗎啦。到而家嗰隻對不起我愛你都係我幕後代唱，但係個細佬成日出嚟避咯，出嚟唱嘢唱到走晒音。咁你話我做大佬嘅見到佢咁，你話傷唔傷心？不過唔緊要啊，黎明同黎緊，我都一樣咁中意啫，因為啲歌唱得好聽啊嘛。多謝你，多謝你。你又點咧？佢好咯。過嚟。我叫劉德柱。你感覺到啲咩？劉德華，啱。我好中意佢噶。佢係我細佬嚟。係啊，都唔似樣嘅。我仲記得啊，當日如果唔係我發高燒冇去訓練班，佢都唔會有今日。講佢啲嘢俾我聽啊！佢到底係點樣嘅啫？佢細嗰陣叻唔叻噶？我真係好中意佢噶，你講啊！嗰陣咧就係咁嘅。我屋企真係好複雜嘅。小姐啊，我叫做周時慈啊。周星馳嘅大佬。周星馳就啱啦，不過我係佢細佬。唔似嘅。哦，我有相為證噶。周星馳啲相我夠有咯。哦，唔係啊，呢個我嚟噶。你嚟嘅？我哋孖生兄弟嚟噶嘛。係啊，孖生噶。真嘅？係咁嘅。9歲嗰陣咧，就我哋屋企冇區火燭，我咧就將啲石子包住阿星仔，救咗佢出嚟。就我咧犧牲咗咯，所以就黑啲、窿啲、巢啲咁咯。唔係嘛？喂，你哋幾個喺度溝女啊？快啲走啊！唔係我叫大佬落嚟噶。大佬？邊個啊？邊個咁巴閉啫？係啊！哇，劉師傅啊！唔好意思啊，對唔住啊，對唔住啊，劉生，騷擾晒，係一場誤會。都唔知咩人嚟㗎？係佢哋啦！你幾個都算惡喎。兄弟，呢件事就咁嘅，完全唔關我事噶，知嘛？我咧就爭我自己。你個衰仔都咁冇義氣啦，唔關你事都講得出口嘅，係唔關我哋咁多人嘅事啊！唔關我哋事噶，件事咧就由佢起嘅。係啦。謝古才，你保重。係保重啊！慢慢打啦喎。再見咁多位，唔好意思。再見啦！再見啦！再見。呢件事咧係我唔啱。
喂，算啦，算你老母啊！我可唔可以打埋呢拳算數啊？走啦！唔係咁啊！喂，到你啊，出嚟啦！冚家鏟，你發姣咩？田田鎮出牌啊！唔玩得唔得啊？輸得你死咩？玩彈撲啫嘛！快啲出啦！諗下先啦。唉，你窒完出得牌先叫我，哦，麻煩。出唔出嘅啫？你到底而家？情形係咁嘅。嗱，我先出粒同花順，呢個大筍嚟噶，跟住你4條煙啦，冇得打噶啦，跟住出埋4條碟，咁你哋4炒啦，每人爭我咧就52隻，唔該。你死出咗先，打開手出嚟。打你！快咁啊！老魔王想借杯財神。知唔知啊？大爺，夫人、阿姨，你哋去咗邊啊？好攰啊！呂洞賓仆街！上西遊皮嗰身。唉，咩呂洞賓點㗎？吹簫啊！最少啊！乜呂洞賓吹簫嘅咩？狗啊！狗上花旗參嗰身。狗咬呂洞賓啊！喂，再打我踢死你㗎！死啊你！有冇搞錯啊？玩啫嘛，咬咁大力！你踢咁大力，大家話明整蠱佢噶嘛？喂，乜你哋唔係受我控制嘅咩？你個死人頭啊！你估你真係識法術啊？你咁叻啊，有本事叫潘金蓮上阿羅漢果個身啦！係啊，潘金蓮，喂，唔制啊，唔制啊，上羅漢果個身。喂，唔得，唔玩，唔玩，唔玩，潘金蓮，上羅漢果個身。咁樣啊！真係潘金蓮啊！聽唔聽到啊？有冇搞錯啊？潘金蓮會叫得咁難聽？係佢個鬼魂啊嘛！陪我去影相啊！唔係嘛？咁多個唔叫我好打啲啊！而家唔係咩？你啊3、7個都埋唔到你身啦！你驚咩啫？係咯，咁又係啊！你唔驚鬼啊？人都唔驚啦，驚鬼！我陪你去咯。以前呢度係泰國餐廳嚟㗎。唔係呢隻我嚟鎮鬼㗎。咁都好啲。嗱，你上去樓上逛下，見到鬼咧，你落嚟話俾我聽。吓？死！點啊？吓？樓上乜鬼都冇。冇上去梗係冇啦。喂，入去嗰邊睇下。哦，去啊！
睇過啦，乜都冇。你入去睇下。乜都冇喎，淨係得團光啫喎。唉，話你知啊，咁叫鬼咁光嘛。咁佢喺度做緊乜嘢啊？聽啲聲咧，佢哋就喺度風流緊。當啲鬼喺度風流緊咧，就視而不見，聽而不聞嘅。係咪真㗎？係啊，啊咁喎，攞塊黃布冚住佢咧，就會現形噶啦。嗱，啊，去啦！唔見你哋咁耐，仲係咁中意發瘋啊吓！唔信啊？你問謝古菜啊！我哋真係見到鬼噶，仲係女鬼嚟添啊！去，撞鬼揾法師咯，呢啲案我哋差館唔受理噶噃。其實咧，我哋都唔知佢係咪真係鬼嚟嘅，但係肯定係女人，而且咧仲係好淫蕩。你點知佢淫蕩啊？咁都仲唔淫蕩？佢追你兩個啊嘛，你兩個咁嘅男人佢都追啊，佢唔淫蕩唔通 short 咗啊？唉，淫唔淫蕩我就唔知，我影咗啲相噶，遲啲晒出嚟攞俾你睇啊！咁啊？喂，你估你應唔應該派啲手下去睇下咧？不過如果派男警咧，又驚人哋話搏懵喎。係咯，既然涉及女人嘅，我梗係派女警去啦。係咯，咁啊最緊要派啲後生啲靚啲嘅白龍花，呢一場兄弟姊妹幫幫忙。好啦，咁我就派梁來弟去啦。啊？你哋嘅區佢好熟噶，佢自細喺個區大嘅。咩話？嗰啲疍家妹？係啊，佢全部隊員都係坐艇大噶。女人啊，醜啲老啲唔緊要，最怕嗰陣腥味。係咯，我派佢去調查啫，唔係派俾你索油。唉，鼻都埋唔到，點索啊？我認為咧最好派隊捉鬼隊去。就咁決定啦，你哋翻去先。謝古才，啊？我叫佢哋走啫，冇叫你啊。
嗯，好啊，你嚟喺度俾百人發索啦，拜拜。真係可憐。坐啦。哦，驚我食咗你啊？唔係，我上個星期日喺警察同樂日抽咗2張飛，係香蜜湖度假屋嘅飛，2夜1夜。你唔會拒絕啊嘛？唔會。今日啱啦，我訂咗今日下晝嘅飛啊！咁快？打鐵趁熱啊嘛！你有冇食藥啊？咩藥啊？冇嘢啊。啊係啊，你唔好俾我阿婆亂食藥啊！阿婆？係啊，你同我婆2個去啊嘛！我同你阿婆2個去？係啊。喂，糖水食得咯，使唔使留翻啲俾差婆啊？留你個死人頭啊！掉落後巷到垃圾位蟻啦！咩咁冇人情味㗎？咩冇人情味啊？計我話咧，我哋啲男人企硬對付啲醜樣嘅女人，嗰啲醜樣嘅女人就會自動消失，咁到時呢個世界就會更美麗。咁講啊，如果啲女人又企硬，咁好似我哋啲咁嘅醜男人，咁唔係我哋，係你啫。我唔食糖水，我翻九龍。哦哇！請問，嘿，等等，嘿，喂，實在太醜樣啦，我已經嚇親你哋啊！你哋翻入去啦，我喺度捱義氣。咁多位好，請入嚟啊！請入嚟。邊位係西牛皮？哦，我係。叫我 Romeo 得啦。My name is Valentino。我叫金水啊，我都係鄧家人嚟嘅。大新地，輪到我未啊？喂，歡迎，你好，你好。我係西牛皮，係呢度嘅負責人。係一家之主，隨便坐。西牛皮啊嘛，面皮厚過犀牛。Madam Wu 同我哋講過，你哋班人裏邊，除咗呢個羅漢果稍為信得下之外，其他嘅包括呢個大生地，簡直係生人勿近。哦，Madam Wu搞錯咗啦，我哋咧就前年開始已經改過自身噶啦。係啊，我哋4個已經信晒教噶啦。唉，家陣仲唔食牛添？係啊，醫生話食牛肉會發喎。唔好意思，呢3位我嚟介紹，冷如霜，艷如雪。呢位簡單啲2個字，叫冰棒，即係雪條。哦，算。佢哋受我訓練咗9個月。知道咩叫潔身自愛，知道咩係衣冠禽獸。衣冠禽獸咩嚟㗎？我都唔知喎。照下鏡啦。所以我勸大家無謂嘥心機，咪使自揩油。我哋冇咁諗喎。唉，算啦，花旗參，你做過1日賊就呢世都係賊㗎啦。人哋唔會因為你改過自身而對你另眼相看㗎。算咯，人哋點諗就點諗啦。哦。有咁耐風流，有咁耐折墮，天啊！點解你要生到我咁風流倜儻呢？唉，西門慶，點解你要投胎喺我身上啊？唉，唔係啊，我話咧煲糖水點啊？哦，咪不俾幾位師姐飲咯，唔通我哋而家仲配飲糖水咩？係咯，俾面啩？好，當你哋真係改過自身又好，假嘅又好。既然咁有誠意，無謂拒人於千里之外啊！我哋自己嘅筆。娘內弟，真係叫娘內弟，無聊。娘內弟。喂，唉，咩？早知佢哋自己去筆，碗鬼咗安眠藥喺度啊！哎呀，各位大佬，我唔知做得啱唔啱咧。我成樽安眠藥放晒落去。真嘅？羅香果，我一早話你係我好兄弟，
咦？Madam啊，你睇下，安眠藥。衰仔啊，成樽藥晒啊嘛！係，一陣子爆出嚟，睇佢講咩啊？佢哋實以為我哋暈咗，我哋將計就計，點清我哋之死。好唔好飲啊？幾好，都過得去嘅，甜咗啲啦。唔使錢咯，唔可以要求咁多嘅。都係咩同最有理智啊！好眼瞓。喂，嗱，老老實實你唔好瞓低啊！你瞓低我實擒上嚟噶。你話咩？我暈啊！瞓呢度啊！都係唔使啦。唔得啦，我翻入房先。哎呀，喂，好似啲安眠藥幾有效喎！瞓低晒喎。我哋出去唞下先啦，喂！嚇出去啊！嚟佢哋先。咁啊！喂，朗哥，哇！你想搏懵啊你？放生先啊！喂，嚇咁點啊？冇乜點㗎，人哋揸暈啫嘛，一喐咪俾人哋拉咯。咁我就會揸先。你要死啦你！咁衝動，係啊，我好衝動㗎。冷靜啲，用下腦啊嘛。咁我用腦擦佢對煲。你死啊！冷靜啲，冷靜啲。你識唇語㗎？睇下佢哋講咩嘢。好。係啦，嗱，聽住，一陣咧揾個人去熄個大掣，然後4個人夾手夾腳埋去摸邊度都得噶啦，摸完咧就企埋牆，咁冇證冇據，冇人話我哋搏懵噶，但係事實上我哋係搏到懵 happy 咗啦。啱聽。唔知得唔得㗎喎？得嘅，嚟。喐邊個啊？着裙方便啲啊嘛。最衰格嗰個啊！你喺度做咩啊？哇！點解你哋要咁對我？點解？你唔好喊啦，我哋唔會講出去噶。我都覺得奇啊！你個口好臭啊！你冇理由算我腳趾噶嘛？仲講咬斷你腳趾啦！咬啦！你快啲咬啦！橫掂俾你算過留翻嚟都冇用啦！咬啦！笑咩啊？喐埋你哋啦！ Madam 啊，我哋準備好晒噶啦。係。而家點啊？其實有冇鬼？我啲兄弟叫我等陣啊。喂，班女話再聽唔到鬼聲咧，佢哋走人啦。如果俾我發現我都入去開會啊！我而家入去衝張鬼相出嚟，咪有證據啦。衝你個死人頭咩？你講大話講到連自己都呃埋。唔係咧，真係有鬼嘅喎。喂，算啦，唉，當佢真嘅啦。喂，咁而家點啊？喂，好唔好搵人扮鬼叫啦？好，我贊成。邊個扮？為咗公平起見呢，我諗猜啦。好。好，1、2。喂，猜咩啊？關你咩事啊？準備1、2、3。出啦！做咩你唔出啊？我出錢得唔得？你話？咁出包啦。出包？4個人都包咪差到天光，你唔會死咗佢哋？咁我出揼咯。啱啦。點啊？喂，你知唔知啊？呢度有好多曱甴啊、烏蠅啊、老鼠啊咁噶，我上去捉咗佢先啦吓。我入去衝啲相出嚟俾你睇，咁你信啦？喂，老實講俾我聽，究竟係咪真係有鬼？呃你做咩啫？真係有嘅咧。好，我俾多5分鐘你，如果再冇嘅咧，我哋即刻走噶吓。
呢件肥嘟嘟啱唔啱使啊？我同你捉腳嚟。喂，行快啲啦！行啦！行咩啫？哇！呢兩件精壯啊，你中唔中意啊？兩件都啱啊！唔怕噶，快啲啦！哦，後邊仲有喎。唔係咁好彩係嘛？4條 queen 是但上到見晒，我都逃出生天咯！你想做咩？狗噏啫。哇！真係鬼喎！鬼叫啊！頂啲嚟，我哋上樓揾。吓，上樓？喂，啲聲明明喺嗰邊傳過嚟喎。我聲東擊西嘛。你咪驚係嘛？你口震震喎。嗯，我驚都未驚過啊！我哋行。點啊？啲雞仔入晒籠啦，趁熱啦。得啦，唔好講咁多啦，一齊拜拜。快啲，快啲！嗱，我哋而家咧品字型進攻，你兩個包抄，我鎮守中原，一於嚇到佢哋撲街之後，兄弟，我諗通啦，嗰個矮仔咁鹹濕，點會唔跟埋嚟啊？一定有警棍。你嗰邊，我嗰邊。嗱，有相為證啊！咦？唔通去晒鬼屋？我冇咁笨，3個一齊扮鬼，啲女驚起上嚟，攬邊個？邊個嚟㗎？話咗佢係邊個啦，總之鹹濕佬就得啦，追啦！嚟啦，英雄救美啊，出嚟啦！救命啊！有鬼啊！鬼喺邊度？唔使驚，有我喺度，百鬼不侵。我好驚啊！唔使驚，有我喺度嘛，唔使驚，冇事嘅。簡化啫。哎呀，我暈啊！唔使驚，我孭你。
吓，如果有張床喺度好啦。隔離有啊。真嘅？嗯。太好啦！哎呀，哇，真係行運。好舒服。我都好舒服啊！我要你陪我。救命啊！發生咩事啊？係咪有鬼啊？咩有鬼？咩？喂，唔關我事。咩有鬼啊？喂，做咩拉我？喂，做咩事啊？救命啊！哎呀，救命啊！哎呀，哇呀！哇！救命啊！冚唪唥撲晒佢哋！喂！哇呀！我頂唔順啦！嗱，仲唔信有鬼？有相為證啊！哎呀，唔信你睇下。俾佢睇咯。哎呀！哇呀！搞乜鬼啊？各位小姐，幫忙，少少要求啫，淨係除咗條底褲俾我上身，咁可以帶到我出去噶啦。我自己出唔到去啊嘛，吓？唔可以走啊！救命啊！放手啦！喂，唔好俾啲石啊！佢會錫晒啲陽氣去㗎，要錫翻佢轉頭，錫到佢冧，錫到佢冧，錫到佢冧冧冧，唔係我哋走唔甩㗎啦！哎呀！錫到佢冧，錫到佢冧冧冧啊！唔係唔使自己走啊！幫忙啦！除咗條底褲，我上到身㗎啦！救命啊！快啲除啦！快啲啊！哎呀！走啊！打針啊！早知唔使咁辛苦啦，原來冇着底褲㗎。誒，收聲！又唔係奸你，上你身啫嘛。哎呀！喂，呢場好補㗎，食咗會壯陽㗎。哎呀，我頂唔順啊！哎呀，食啦，唔怕喎。哎呀，好啦。
睇個樣就唔似鬼上身喎。係咯，唔似啊。係真噶，佢真係俾隻男鬼上咗身啊！且係男係女好易分啫，等我睇下咪知咯。啊，喂，上邊咧就唔係好似男人啦，下邊就唔係好清楚。下邊都睇下。喂，我警告你哋啊，咪乘機非禮我哋 Madam 啊吓！咁你話佢係男鬼？我話隻男鬼上咗 Madam 身啫，冇話 Madam 係男鬼啊！係啊，我話俾你哋聽啊，再搏懵咧我就唔客氣噶。唔搏咪唔搏咯，咪由佢自生自滅咯。唔得，鬼上身好大件事噶。唔怕，我哋帶 Madam 翻去市區見神父。咩啊？翻市區似唔似啲啊？你 Madam 大咗肚啊？喂，你喺度講咩？你咪發瘋喎！成個男人入咗去喎，仲唔大肚？嘿，唔緊要，我唔喐佢。哎呀，冇啦，真係上咗身啦。咁點啊？唔緊要，我哋有咁快得咁快，趕翻隻鬼出嚟啊！咁快啲啦！兄弟，幫手除衫。咪住，係都等我哋行開咗先啦，唔係我哋幾個點向 Madam 交代喎？係啊，請啊！係啊，快啲啊！哇，今日奉旨喎！誒，咪亂嚟啊！喂，唔關你事啊，你唔好咁多事啊！咩多事啊？哇！我感覺唔得，喐，馬騮有冇喐啊？咁啊係，要喐嘛？要喐就喐入算三條女。我夠知啦，你話喐就喐得嘅啦咩？我想咗成晚都喐唔到啊！係咪？如果我幫你哋，你哋幫我先。係，冇所謂。Madam 你點啊 ？Madam，誒，弊啦，救翻你 Madam 先。我放咗個魂魄出嚟，而家唔知去邊度添？去咗邊度啊？睇下邊度。水哦，快啲攬住佢，你幫我走。攬實啲啊，攬實啲啊！攬住先。哇，咁快搞掂啊！哎呀，又過去呢邊，你又攬住佢，去啦。哎呀，攬實啲，攬實啲。又走咗我呢邊，你攬住佢，係攬住佢。喂，咁我點啊？你哋三個攬住佢，攬住佢啦。喂，唔係啊，唔係你哋三個啊，你哋做咩啊？鑊鑊都係咁嘅，咩事都有你哋份冇我份，我唔玩啊！話俾你哋聽啊，根本就冇人上身，冚唪唥假㗎，呃你哋㗎咋？你個 Madam 啊，又話嗰隻咩男鬼夾埋整蠱我都唔知啦，我唔玩啦！關於頭先我哋兩個身體上架撐接觸咧，我會負責任。你畜生都不如啊，抵你俾人打噶嗬！多口。喂，唔好亂嚟啊！唔關我事喂！喂，嚟啊！走啦，阿婆！我唔得閒同你 disco 啊！喂，謝姑菜啊，係我哋啊，快啲開門啦！開門啦！冇錯，係啊！我哋啊！哇！帶個隱形人嚟啊！好聲啊，好聲啊！搵佢去拉窗簾，我去攞嘢。坐低先啦。喂，攞把鉸剪剪到佢頭啲紗布啊！我去閂窗簾。喂，真係未啊？你搞錯啦，頭喺呢度啊嘛，呢個心口嚟噶。關你咩事啫？我中意由下邊剪上去得唔得啦？咁你咪由腳呢度剪上嚟咯。你再咁叉死你啦！幫手拉窗簾啊！唔好玩啦喂，幫我剪咗塊布啊，唞下氣，焗死人啊！哇，男人好似有咁大個胸噶噃。對唔住啊，
唔緊要，隨便摸啦，反正都唔係我。喂，佢究竟係邊個嚟㗎？佢咪就係嗰個女幫辦咯，但係入邊咧就係你喺間嗰度見到嗰隻男鬼嚟㗎。咁啊，但係佢就上咗佢身，所以而家佢出邊咧就係嗰個女人。得，我收到啦。啊，咁啊，喂，都得啦。哇！乜你哋搞到而家未搞掂啊？過嚟幫手啊！謝觀察，夾住佢啊！哦，喂，你做咩？電到你魂不附體咯！謝觀察，夾住佢。啊，喂，肥仔，你唔好俾佢電我啊！你都唔忍心見到個女人俾人蝦噶。電你啫，又唔係電佢，你又唔係佢。我唔係佢啫，但係電我咪即係電佢。嗱，辛苦嘅就係佢咋，我係鬼我唔怕。嚟，喂，夾邊度啊？指敏感嗰度啊！哦，好啊，最敏感嘅就係手指啊！死啊你！唔識嘢，唔好亂出聲啊！隻手指最敏感咩？咁咪邊度啊？你試下搵隻手指腰下個耳窿睇下邊度痕啊！邊度啊？口啊！仆街啊你！快啲幫手啦！喂，嚇咁會電死佢嘅喎？梗係唔會啦，都係白火嚇鬼嘅啫嘛！嚇鬼，睇下點？我講，撳住佢。哦，海仔。哦。睇佢係辛苦啦。喂，食仔啊，食仔啊！食仔。似乎都變燒豬啦。喂，羅漢果啊！喂，點啊？羅漢果！你想做咩啊？強姦啊？強姦？我啊想啊，不過唔係啊，誤會嚟嘅咋？唔會咋？咩事啊？我冇事啊嘛？嚇？你而家冇事啦，你搏晒網撈晒嘢啦。撈嘢？我唔知喎。喂，點撈啊？喂，再試過啊！試過啊！我要話俾咩都烏聽，拉晒你哋幾隻色狼坐監。真係好心唔得好報啊！你俾鬼上身啊！俾鬼上身，俾人上身啊！真啊！嘿，你見過佢啦？隻鬼喺嗰度啊！你哋唔使整蠱做怪啦，根本全部都係你哋安排嘅。嗰班手下咧，對唔住，俾我哋抹晒落射啦。你哋等賴都得啦。咩啊嘛？嗱，有相為證啊！真係鬼嚟噶。好，我就攞翻去做證據，證明你哋全部都係色狼嚟嘅。冇所謂啊！我出世嗰日都飛睇咗個護士啦。好，等我翻去話俾 Miss Wu 聽，睇佢點睇。咪住，我都要揾咩燈烏問候佢阿婆。做咩啫？唉，真係好似發一場夢咁。春夢了無痕啊！剩翻我哋好似俾人遺棄咁。我又發夢又遺棄，好似夢遺咁啊！遺你聲頭啊！喂，仲有我咧？哇！我哋仲喺度噶。頂死你！唉，咁多位，我死咗好耐噶啦，不過未入土為安啫。你早死早着啊！都算早噶啦，我咁早英年早逝，都係想幾位大佬幫我忙啫。仲要我哋幫你忙？誒，幫你有咩質素先？係咯，你幫我，我幫你，有鬼幫梗有着數啦。誒，咪行埋嚟試下。唔好講咁多啦，總之我哋幫你忙，你啊幫翻我哋忙 ，OK？OK。Madam，你覺得似唔似啊？知道十足。大山地話呢張相就喺嗰間所謂鬼屋度影㗎。係啊 ，Madam。坦白講啊，嗰人我都應該見過嘅。不過當時都唔知係有人搞鬼啊，因為我哋真係撞鬼，我都好驚。後來佢哋仲話隻鬼上咗我身添。咁你信唔信啊？我點會信啊 ，Madam？ 不過嗰晚我醒唔起，佢係我哋通緝嘅毒販啫嘛。唔係我就唔理係人定鬼，一定會捉佢翻嚟先嘅。而家未遲啊！既然佢哋影到佢嘅相，即係同佢有聯絡啦。咁你即係話佢哋串謀反倒？就算係都係俾人利用。雖然佢哋係遊手好閒、不務正業、好食懶飛，但係佢哋絕對唔會做啲咁嘅嘢嘅。呢單 case 我交俾你
你幫我監視佢哋，有咩事即刻通知我。Yes, madam。記住啊，醒目啲啊！一陣咧清清楚楚話俾佢知，邊個有咩牌，知唔知啊？喂，嚟啊！喂，嗰啲麻雀，快啲啦，開咗好耐噶啦。佢哋兄弟阿等埋我先爸埋位啦啊！喂，嚟啦！對住啲藥材咿咿哦哦鬼食泥咁，講咩啫？黐咗線咩？梗係黐咗線啦，咪會自動獻身。打完4圈你就知。 4圈？唔係啊嘛，冇8圈你都唔好離台啊！咁啊，打個12圈啦！喂，唔使咁啊嘛，都冇人睇到我。喂，佢哋真係聽唔到你講嘢，完全聽唔到你。之前當我隱形咁嘛。正晒。咁啊好啊，人高嘛，一陣就低噶啦。你話打生地啊？喂，冇講咁多嘢字啦。佢3隻咧贏得我多啦，呢次有冤報冤，有仇報仇啊！嗱，你而家翻入去睇晒3家牌，睇佢哋叫咩壺，話晒俾阿大生地聽就得啦。喂，咩叫胡啊？你未打過麻雀嘅咩？我唔識打麻雀啊。唉，咁唔使啦，你話晒佢哋3家牌俾大生地聽就得噶啦。點話？唉，你唔使理咁多嘢噶啦。總之咧，上家有咩萬子，有咩童子，有咩索子，都話晒俾佢聽咪得咯。哦，係啊。不過咩叫萬子？咩叫索子？咩叫童子啊？你仆街死咗佢啦你！你哋攞晒啲十字架出嚟叉死佢冚家鏟！超級十字架，我俾你。各位大哥，佢話咧，想要多碟大眼雞喎。佢食屎啊！大眼雞，你話俾佢聽啊！如果今晚個唔識咩叫俘虜，咩叫 two pair 咧，元寶蠟燭都冇得俾佢食啊！叫佢唔使資助嘅女優少少啊！哦，咁我想食。我去教佢，教完支批食。哦，好啊。有冇大眼雞食啊？乜都有得食啊！不過咧，你要念熟呢副咩先嚇？嗱，我教你嚇。呢隻咧就叫做煙嚇。點解有把呢隻咧就叫。喂，開牌啦！搞掂，位位一注。有冇搞錯啊？鋪鋪俾你夾食㗎。唉。佢打13張冇學問嘅咩？牌好贏你話夠運啫，鋪鋪贏你一注，你服未啊？呢牌都係時運低啊，連叫雞都賴嘢。唉，揾啲碌柚鹽抹抹佢先。走，冇質事，我都要啊！最多係4個碌，一係無韜蛇。呢個仲衰，得3個碌，最大都11 pair。哇，爭隻3蛇，咪即係無蛇蛇咯。呢鋪都怕贏硬3注啦啩。贏梗咯。喂，嗱，莊家擺好牌啦，各位鬥木師傅唔該爽手啲咧。佢係邊個嚟㗎？邊個？呢個影仔啊！哇，乜你見到我嘅咩？乜你見到佢嘅咩？佢，喂，我係鬼嚟嘅喎，鬼頭仔嚟啫嘛！呢個行家賊，唔怪之得鋪鋪夾食夾，唔怪佢。喂，鬼都打佢！好啊，你唔好打佢，佢真係鬼嚟㗎。你就嚟係啦，我哋有冇？哇！救命啊！呢鋪幾多點啊？1、2、3、6點少咯。好啦，中咗就剔一剔啦。好啦。哇！真唔真啊？冚唪唥都中嘅。係啊，中晒。你個死仔幫佢出貓。我點會喎？行開，等我嚟。估啊？唔估得唔得啊？你信唔信我火葬你啊？嗱，快啲估！
估咩啫？我都睇到，睇到，唔係嘛？你話俾佢聽咪得咯。 4、5、6、15點大咯，睇下，嚟手啦，開啦！1、2、3、6點少。哎呀，又中啦！又搞掂啦！鋪鋪都贏喎，跟住佢買啦。佢哋人咁多。喂，呢鋪要輸喎，次次都贏人哋懷疑㗎喎。係。1、2、3，少，細喎。啊，買得大贏得大啊！買大啦，大喎。哦，我大。細啲得啦。開！1、2、3、6點少。有冇搞錯啊？輸啫，又輸咗。都冇理由，點會買大嘅咧？真係。係咯。不如咁啦，費事麻煩慢慢磨啦，一鋪搏晒佢啦嘛。好，我贊成，話掂都係。買咩啊？少少，少少喎。咩少咪即係細咯，乜蠢㗎？係喎，真係細喎。買晒落去啊！好，買晒。少少。開！4、5、6、15點大。哎呀，仆搞乜鬼啊！咁都得個影有事。你我做咩？喂，隻鬼咧？好，隻鬼啊喂！去邊啫？喂，喺嗰邊啊，嗰邊啊！好，攞咗佢。少少，你睇唔到我？哎呀，你聽唔到我咩？少少，你睇唔到我都點下頭啊？聽唔到我點頭啊？喂，真係對唔住你對你手掛，不過呢次之後我唔會再離開你噶啦。開車啦，返屋企咯。少少，少少，小心啊！喂，你唔好傷啊，少少啊你。好衰噶，要人等咁耐啊！塞車啊嘛。走啦。喂，隻鬼翻嚟未啊？未見喎。見到佢翻嚟搏濕佢。嘿，啱啦！你個仆街啊，最後一鋪走咗去，搞到我哋幾個雞毛鴿血。係點啫？唔好搞我啊，好煩啊！哇，你仲搏過我？四八婆賤人。哇，喂，放手啊！你唔識放咩？我唔識放，你吹啊！啊，算啦，唉，出去傾傾啊。傾咩啫？係咯，出去傾下。傾乜嘢啫？喂，咪姐，見到佢第一句講咩啊？我素來溝女都唔使講咩嘅喎，用眼神。眼神點樣眼神？唉，我點講你聽啊？呢啲嘢天生噶嘛，俗語即係放電。你企埋一邊，我示範俾你睇好冇？哇！如果你啲眼神唔靚，咁即係放流電。唉，咁你咪跟住我上咯。好，咁你上先啦。嗱，我俾5分鐘時間你。我如果等你5分鐘你都唔出嚟咧，我放棄。好兄弟，你又無需咁自卑啊！樣衰唔使怪自己，怪父母啦。學嘢。好，我睇你老豆老母幫得你幾多。喂，唔使等啦，聽日見。
你揾邊位啊？揾你啦，我唔識你噶噃。我都唔識你，相逢何必曾相識？入去至講。誒，你係推銷員嚟噶？你推銷咩啊？我乜都推銷，包括愛情。原來係男妓，我唔叫鴨噶。唉，點啊兄弟，5秒鐘到咋，就俾人閂翻到門啦。以前啲女人一見到我就暈㗎。佢而家都暈啦，不過俾你嚇暈啫嘛。哦，你入去。嗯。喂，如果你入到去，我就切啊嘛。唔係切，搵10磅水拍扁佢。嗯，俾心機拍咯。又做咩啊？Sorry, I come from America. I am Mr. Let Chen lawyer. Mr. Let Chen is dead. He have a supermarket. Give Miss Yao. Who is Miss Yao? 我係。Oh, Chinese. Oh, very good. We speaking Cantonese, OK? 係咁嘅，邱小姐。Let Chen 先生咧，佢就不幸喺美國嗰邊死咗。我咧就係佢嘅律師嚟嘅。咁佢啲遺產係我代理嘅。咁佢喺三藩市有間超級市場，係指定要送俾邱小姐。咩超級市場啊？中型嘅咋？大概有3畝地度啦。個停車場係停得5000架車到嘅啫。至於詳細情形我可以入嚟傾埋。好，請入嚟啊。Thank you。唔該。威士忌啱唔啱？冇所謂，啱，唔該。咩叻喺三藩市有間超級市場嘅咩？唔止一間㗎，不過留俾你嗰間咧就係最大嘅。佢前年先嚟我哋律師行嗰度立遺囑留俾你。唔知值幾多錢咧？大概值成4000萬美金㗎。不過間超級市場好好生意，佢個月都幾乎賺成100萬嘅，所以你又可以過去睇下先，慢慢先決定都未遲㗎。我嘅責任咧就係陪你過去接收嘅啫。係咩？最快幾時可以去咧？隨時去得㗎啦。淨係我同你啊？係啊。我有啲擔心啫。擔心咩？你知啦，我人生路不熟，我又唔識你，萬一俾你呃咗，咁我點算啊？即係你黐線嘅，我做咩要呃你啫？點解唔會啫？唔通我唔值得俾你呃咩？唔係，值得。不過我唔會呃你嘅。邱小姐，你咪當去旅行一次咯。至於你個繼承權合唔合法，到時先知㗎。唔好講咁多，飲杯先啦。飲咗佢咯，飲少少酒先有情趣噶嘛。我去打個電話先嚇。係咧，唔知應該點樣稱呼你咧？嗬？我叫 Romeo Valentino Fratello。咩老婆啊 ？Fratello。呢條友話係律師，要帶我美國承受叻啲遺產，我都唔知佢點會知道我同阿叻嘅關係。咁啊，將錯就錯啦，叫佢幫我哋帶貨。如果有咩唔妥嘅，就懟冧佢，好好地服侍下佢啊！你唔怕我蝕底俾佢？邊個搵到你 Jack 數啊？你將佢啲衫除咗，做我哋今晚嘅替死鬼啊！喂，老細，其實我琴晚有冇做過啲咩？你真係得意㗎喎！
你做過乜嘢都唔知嘅咩？係啊，我份人有時自己做過咩，自己都唔記得嘅。我都係咁噶，所以今次去到美國，我人生路不熟，咩都靠晒你噶咯。唔緊要，冇問題。得啦，搞掂晒。唔該晒。唔使。唔使咁緊張嘛，佢睇唔到我嘅，咪嚇親人添。去機場啊，好啊好啊。開車，快啲開車，開車！謝姑菜話你有事，所以叫我嚟睇下你嘅。喂，點解日光日白你都會喺度㗎？你睇唔到我呢頂有瓦遮頭咩？有咗呢頂嘢啊，去邊度都得啦。冇阻住晒啦，走啦，小失啊！你做咩啫？冇嘢。摸啦，有得摸摸啦，我就咁摸下摸下，連命仔都冇埋。錫啦，喺度錫啦，錫翻舊本啦，牡丹花下死。最怕死唔去要坐幾廿年監啫。喂，你做咩啫？冇嘢，我好興奮，我一興奮就係咁噶啦。你好興奮咩？陣間有排你興奮啊！皮篋裏面咁多嘢。喂，講開係講啊，個皮篋咁鬼重嘅，入邊仲有啲咩喺度啊？底衫底褲啊嘛，你陪我執嘅，唔記得咗啦？啊，係，我陪你執嘅。望住晒啲女人底衫底褲嘅，乜都睇唔見啦！你唔知道皮篋有樣嘢叫暗格嘅咩？哎呀，我差啲唔記得添啊！我媽咧叫我攞啲嘢去嗰邊俾嗰個係舅父啊嘛。啊，舅父啊！係咪咧？唔見咗啦！落車揾啦！哎呀，唔好嘈啦，你喺前邊條路轉翻下啦。到差館啦，仲唔落車？唔係啊話講嘅笑啫嘛。落車啦，你班兄弟跟住你啦，我會通知佢哋。佢而家醒目咗好多，同我教訓下佢。坐呢度唔係好舒服，入去坐會舒服啲嘅。你當我咩都唔知咪得咯？唔該，你翻機場啊！仆街！哎呀，哇！斑馬啦！非洲至有喎，帶佢去。行啦。喂，老友借個電話打打，睇唔到我啊？誒，喂，等我向揞咗佢眼，你哋先入去。得唔得㗎？鬼暗眼梗係得啦。係啊。喂，你做咩啊？哦，我哋嚟揾你噶嘛？係啊係啊。你做咩？揾到鬼啊！喂！
今次唔使你同我哋玩雙過關，我哋帶你過關，將你劏開，挖晒你啲五臟六腑出嚟，塞滿曲傾，然後將你運翻去美國落葬，好唔好啊？咁你都諗得出？你知唔知啊？你哋而家已經俾警方重重包圍啦！阿光，攞把斧頭出嚟。冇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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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少少，一夜夫妻百夜恩，你救下我啦！唔該你啊！少少，你走先啦，劏人冇乜好睇啊，走啦。好啊。少少。没有啊。星牛皮，我哋嚟救你啊！哎呀，開啦！哇，都好耐未見過呢啲嘢咯，得唔得㗎？誒，使得喎。喂，上個身，等我打巢佢。咩話？快啲啊！喂，唔得嘅，出嚟啊！出嚟啊！喂，你搞咩㗎？真係俾你害死啊！你叫我上身啫嘛。哎呀，你上身啫，咁你唔識打嘅咩？我識上身啫，不嬲都唔識打㗎。哎呀，咁咪死啦！哎，咪住啊！大佬，唔好打我啊！唔好打我啊！對唔住啊，我唔敢㗎！對唔住啊，對唔住啊，對唔住！上個身啦，上冚家鏟身啦！舉高雙手！好嘢喎，矮仔！冇咩啫，上佢身啦，上佢身啊！哎呦，哎呦，哇！喂，你點搞噶？唔得啊，頂唔順啦，佢啲臭毛好勁啊！哇！所以哇！打佢！快啲幫手啦！我唔得噶，喂，剩翻佢一個人點掂啊？去啦，去啊！
我嚟啦！乜你真係唔得㗎？係咪咧？都話咗我唔得噶啦。哇！啲三味真火咁勁，點上身啊？到！到！幹！Come on! No, don't go. No. 上車上車！呢次真係多謝晒咁多位大佬啦，我仇啊報晒啦，可以風光大葬啦。你要搞掂啊，我哋仲未發達咯。話你聽啊，你快啲諗翻條橋出嚟先好煙消雲散添啊！包喺我身上，實搞掂。上車啊！唔好俾入嚟啊，冇位啊！喂，你咁肥坐第㗎？哦，我嗰邊有位啊，坐我架。喂，我同你換啊！換你個頭啊！請嗰陣，喂，望咩啊？望咩？